嗱，今日我哋講講我哋香港四大天王嘅城城郭富城，因為好多人係讀錯佢嘅姓嘅。嗱，呢個字真正嘅發音係郭，個嘴係要向前少少，嘟向前，郭，或者你想象呢兩個中文字，顧同埋個樂，好快咁做一次，顧樂，郭咁樣啦。好多人係將郭富城讀咗分別為郭富城或者葛富城。嗱，郭富城咧個郭字咧有兩個寫法，分別係醒覺嘅覺或者三角形嘅角，佢係唔使嘟長個嘴嘅。而葛富城咧分別都有兩個寫法，就係割蓆個割同埋杯葛嘅葛。咁有邊位藝人姓葛嘅？就係葛民輝，你就可以讀葛啦。所以我哋唔好再將城城讀咗郭富城或者葛富城，我哋要讀郭富城啊！